咁介紹隻藍光碟。係啦，點解有咩咧 Star Wars 幾集？呢第7集，唔係係啊第7集，叫咩名？邊度睇先？ The Force。哇！反光嗱，咁請問呢出戲咧係咪？嗱呢出戲咧就上個聖誕節咧年尾嗰時去睇嘅，睇完之後嚟食米線咁樣，仲買咗啲咩嗰個咩嗰個熱水壺嘅。咁但係咧呢隻仲有咩咧？貼住咩咧？抽獎。抽咩啫？嗰個公仔。係啦，幾時截止咧2015年5月31號。係啦，即係過晒啦。好啦，咁啊嗱，我買隻碟嗰時咧都冇為意嘅，咁我諗住買翻嚟自己睇嘅啫。咁但係咧，俾我發覺咧寫啲乜嘢？粵語配音，同埋中文字幕。係啦，粵語配音嘅喎，見啱晒睇啦，係咪先？嗱呢隻咧就雙碟嘅送碟嘅。啊，少乜錢啦？開下先，開先。呢黐咗膠紙，唔知開唔開到喎？收攞戒多。OK。搣埋。咩咁梗係啦，包住噶嘛，新碟嚟噶嘛。好，開。嗱邊隻戲咧？邊隻戲咧？呢個。一般學生。係喎，呢隻。好啦，喂，唔好轉啊，轉翻去啦。嗱，咁啊隻碟介紹嘅，冇嚟介紹啦。啲碟埋做咩？睇。睇啦，咁啊今日啦，嗱呢兩個喇叭咧，平時都冇開光嘅，今日咧就開咗光啦。啊，好啦，事不宜遲啦，嚟啦，接頭先，乜翻先嗰隻？嗱，頭先試機，請問試機用邊隻試咧？頭文字 D 嘅，我擺翻嚟先。碟。有勁歌感覺嘅，其實你。好。嗱，呢個樣嘅咩啊？上面。嗱，通常咧《星球大戰》一開始咧會點嘅咧？音樂。咩點音樂法？啲咁樣嘅，又排喺呢啲度。嗱呢個時候做乜事咧？拉幕，唔使咁光嘛，光層睇唔到㗎個大戰。好啦，玩法咧咩事咧？嗱黑晒好似戲院咁啦，係嘛？黑晒戲院啦。好啦，今日揀咩版咧？粵語版。開始咗啦。未唔知喎。哇！咩事？咩嚟㗎？設定語言設定字幕，使咩字幕？冇粵語中文粵語字幕。哇！好，準備，播放。呢條點算啊？一陣間嘅。咩事？嗱啲戲院通常咧就開頭咁樣嘅。音樂。生細聲咯，跟住唔拍㗎啦，跟住開始睇㗎啦。嚇死我啦！嗱，通常咧《星球大戰》開始咧就嗱，咦話呢啲變為中文字喎，平時啲英文嚟㗎嘛呢啲，嗱睇得。
係咁樣嘅，通常係咁樣嘅音樂。好啦，繼續先啊，睇啦，先生。音樂嘅。我睇嗱，睇完咧會散場開燈咁樣啦，哇！即刻話開燈啦，哇！睇完點咧好唔好睇咧？最好睇邊度啊？通常啲戰鬥片、戰鬥場先好睇啦，係咪先？嗱，今次呢個咧點解可以睇晒咧？點解咧？因為咧配音點啊？配音配得 OK 啊？OK 喎，好似即係佢種配音咧類似咩啊？類似啲迪士尼啲反斗奇兵啊，同埋嗰啲片咁啊，嗰個配法喎真係嗱。佢咧，如果你睇英文版咧，有7.1聲道嘅，咁啊配音咧得5.1嘅啫，但係都 OK 啊，係咪先？咩7.1？聲道啊，喇叭啊，嗱頭先聽咧就5.1，再模擬後邊兩個7.1出嚟嘅 ，O 唔 OK 啊？真啊！啲飛機飛過飛去後面反個線，咁樣，咦咁教法，第2集下一集你都睇到喎。如果咁教法咧，應該會咧集都要配音嘅喎。嗰個係嗱，係啊，個頸都背鬼晒啊！經典啦！嗱，通常咧睇戲咧，通常要食咩咧？爆谷啊咁樣，嗱你都係食爆谷，都係粟米一種，不過咧就真係咧，即係食粟米。真係粟米咬，經典。啊，揸住影相，散場。好啦，請問咧，咁而家睇咩版咧？泰文版。泰文版點啊？得唔得意啊？似唔似咩？似唔似嗰個咩？嗰個咩啊？搵得勁低咁樣，搵得勁低。咩啊？喂，起身先，咪先。你咧嗰陣時咧，我睇嗰陣時咧，開一開咧就喊㗎你，驚我大聲啊，係咪先？好啦，咁頭先仲要大聲咧。喂，頭先見你跳一跳喎，但係最經典嗰幕啦，嗰個Han Solo個仔咧，同佢喺度橋度咧，俾把劍嗰陣時咧，個頭盔咪跌落地下，大家咚一聲叫跳一跳喎，真係。咁而家要去到邊度咧？請問呢個場景即係咩意思咧？邊個嚟？俾邊個？邊個 Skywalker 先得咁多個 Luke Skywalker？ 即係邊個咧？佢老豆嚟㗎。Skywalker 就係個爺啊嘛。